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2 Racing。過多幾日就去到2026年啦，喺度就首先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啦。呢個 channel 開咗唔夠3個月就已經得到好多嘅支持啦。咁而家嘅訂閱人數就有900幾個啦。咁我好希望下年之前呢，可以達到1000人嘅訂閱。咁喺呢度就麻煩大家幫幫手去令到我達成呢個願望，同埋呢就多啲俾一 like 就支持下我嘅 channel。咁喺度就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喺趕馬之前就做個賽後檢討先。上次就貼咗兩隻馬嘅，第一隻馬就係跑泥地嘅年年有福。呢隻馬我覺得已經好叻仔㗎啦。佢出閘嗰時咧就都幾快下嘅，咁最後咧就爆唔切上嚟啦，蝕咗個場地形勢。嗰日要放頭同埋貼欄嘅馬先有着數啊。咁佢呢啲後追嘅馬咧，其實係好蝕嘅，跑呢個場地形勢。咁佢咁樣跑咗個第4都唔錯㗎啦，其實。咁另外第10場嘅哈羅威咧，佢出閘就比較想像中慢，所以佢前段咧用力要用得比較多。咁同埋始終隻馬可能個磅孭重咗，咁就爭少少啦，爭少少攞到個 pace。嚟緊嘅賽事就1月1號舉行啦，將會喺沙田舉行11場嘅賽事嘅，採用嘅跑道係 B+2跑道。我首先會講場3班嘅1200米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呢場啲步速先啦。如果擺前嘅馬都有幾隻嘅，龍之輝啊、關鍵所在、飛馬座同埋扶搖世勁咧，呢啲馬都會幾快下嘅。賽前咧就預計唔到呢4隻馬點樣互動啦，咁不過咧放頭馬係一定會有嘅，步速就唔會慢㗎啦。另外就有幾隻新馬咧，就同大家略略分析下先。首先講咗隻有熒光先，呢隻有熒光係嚟自廖康明馬房嘅4歲南非馬，呢隻馬其實應該要跑長少少嘅。應該要跑到1400、1600米，1200米似乎會短咗少少。咁不過啲閘咧都蝕得還好啦，不過不失。同埋隻馬咧個台型都唔錯啊，咁可以大家留意下。加上廖康明咧操嗰啲南非馬初出咧個成績都唔錯下嘅，咁大家可以觀望下佢個走勢先咯。第二隻就係開心指數啦，嚟自文家良馬房嘅。咁就配周俊樂減咗2磅，今次孭121磅。呢隻馬喺外地咧就用好多，跑咗好多場，喺度贏都係贏啲遠地啊、大爛地咁樣嘅。同埋呢隻馬個前速咧應該唔係好快嘅啫。咁睇佢試啲閘咧，通常都要留得幾後下嘅。不過佢衝上嚟嗰段咧都幾勁嘅，不過就要騎咯。咁不過啲新馬都係咁噶啦，所以就冇乜所謂嘅。因為開心指數咧可以留意下。之後就係開心孖寶啦。因為馬又出賽嗰一場啦，咁就喺大賽日嗰場咧就跑咗個第4，咁都 OK 嘅。咁狀態都係慢慢逐少好緊啦，留意住走勢先。8號嘅幸運堂呢隻馬咧，佢試咗3課閘嘅，咁3課閘嘅走勢都 OK 啦。咁最後一課閘咧就梁家俊試就贏咗啦，贏嗰啲馬係正極啊、何好運咁樣嘅。咁看似咧試啲閘都 OK 啊，咁不過見到咧佢神操好似有少少甩漏咁樣啦。首先佢喺8月中嗰時咧就缺咗課，就唔見咗幾日，跟住就喺9月頭咧，9月10號先開始復翻課，咁之後再喺從化操啦。有一段時間咧佢係停咗游水啊，唔知係咪副計咧有事啦。咁另外咧馬房都安排咗佢帶翻個綁履帶，咁呢個配備同呢個操練甩咳咧係吻合嘅。咁我估呢隻馬咧嗰副計咧應該有少少問題。另外9號嘅飛馬座啦，呢隻馬出賽過2次嘅，咁對上一次就跑1000米就跑得近啦。咁不過我覺得呢個賽績咧唔強嘅，咁我就麻麻地呢隻飛馬座。而年年風雨呢隻馬咧跑咗2場都唔得嘅，咁呢隻馬可以有底線啦。咁最後想講就係隻共創歡欣，呢隻馬會係我喺呢一場嘅心水嚟嘅。上次初出255場次咧，呢場係大賽日啦。如果大家記得大賽日嘅話咧，內欄嗰個場地形勢係非常之惡劣嘅，連嘉應高升咧都要喺中段入直路嗰時咧，而去中檔嗰度衝，咁你就知道內欄嗰個狀況咧有幾差啦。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場嘅賽事。好，11號83黑就黑帽嗰隻出閘都幾快。
不過咧有其他快馬喎。其實呢場馬咧賽前預計都唔會好多快馬嘅，不過突然間咧多咗兩隻就去鬥燒，就係嗰隻金牌活力同埋烽火後王。咁突然間咧就個步速就拉快咗啦，你見到啲馬群咧都拉得幾散下嘅。咁即係共創歡欣而家蝕咗喺博士啦。呢隻馬咧體型好大，1300磅到啦。咁喺呢個位就未必對呢隻馬發揮咁好。咁因為呢隻馬大馬啦，要啲空間去展步。咁而家佢喺一個咁困塞嘅環境底下跑咧，咁啊比較難啲。同埋呢度都望空唔到其實。加上呢度咧，佢其實貼咗個欄嘅。咁正常嚟講咧，啲即係嗰個賽績應該會比出邊冚嗰啲馬差。咁呢度就輸咗成6個馬位啦。咁不過我覺得都還可以嘅，呢個賽績可以唔計數。同埋咧，當俾隻馬 run run，始終呢啲馬咧要跑一兩場咧個火候先夠嘅。咁同埋佢今次咧守咗喺博蝕位貼咗欄咧，都幾唔理呢隻馬發揮嘅。最後就係佢蝕咗個快步速啦。咁所以咧呢隻馬可以俾多一次機會嘅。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啲試集啦。即係共創歡欣一共咧就試咗4課集嘅。咁第一課集咧就係楊明倫試嘅。咁又贏咗呢課集嘅800米啦。咁耐之前嘅事咧，咁就冇乜參考價值嘅。反而想睇咧就係呢幾次咧，潘頓就立咗嚟騎喎。咁個走勢咧都唔錯，尤其是呢課咧加咗個面箍呢隻馬咧走得唔錯。咁我哋睇一睇中段啦。咁內欄嗰隻啦，藍帽83黑袖嗰隻，咁成程都係望空跑嘅。咁其實咧嗰啲餘勢都唔錯，咁你見到呢度都係少少側下隻馬，俾下啲提示嘅啫。咁不過臨過終點咧，隻馬湧上嚟。咁呢課集咧，我覺得試得唔錯，加咗個面箍之後咧係有進步。你見到隻馬衝咗終點，繼續湧上去。咁前面贏嗰啲馬咧係偵探傳奇啊、沙井之友呢啲三班馬嚟嘅。咁嗰隻三甲之星咧就都係啲叻馬嚟嘅。所以呢隻共創歡欣同呢啲馬跑得近，而且終點之後仲要湧上去嘅，咁證明呢隻馬嘅能力咧有翻咁上下。另外就係想睇呢課楊明倫試嘅，我哋再睇最後直路啊，內欄嗰隻啊83黑帽黑袖，咁見到佢咧喺馬林中間衝過，咁證明呢隻馬咧幾有黑嘅。咁呢度食泥咧都幾肯追，雖然咧係要提示都要幾多下，咁不過呢隻馬係大馬嚟嘅，咁所以動作大啲先執得起隻馬。近呢兩課集試得唔錯，咁我覺得咧呢隻馬可以試一試。對上一次個排位體重咧係1312，哇，好大隻呢隻馬。咁今次應該會跌緊啲磅嘅，因為見到呢隻馬咧晨操嗰時咧都收咗啲身嘅，咁冇咁大啦，冇咁肥嘅隻馬，咁狀態咧起緊㗎啦。上次12月14號跑完之後咧，咁啲功夫都正正常常嘅，咁又跳咗3課啦，其中2課係拍嘅，咁拍啲馬咧都拍得唔錯嘅。咁全部都係楊明倫親操，咁我覺得誠意都十足嘅。同埋呢隻共創歡欣咧係希斯團體馬嚟嘅，希斯啲團體馬咧一貫都好早熟嘅，例如嘉應光彩啊，一出就第4名咁樣啦，跟住有中國心一出就第2名啦，另外仲有隻有愛心得初出第2名，所以啲希斯團體馬嗰啲質素能力咧應該係唔錯，同埋隻馬咧係希斯喺澳洲嗰度送過嚟嘅。咁我諗啲質素能力應該都唔錯，先會攞過嚟香港跑嘅啫。咁喺形勢方面咧，呢隻馬其實要跑長路少少嘅。咁不過現階段咧，跑1200米都還可以嘅。咁對上一次 run 完之後，就會幫到呢隻馬開下氣啦。隻馬喺海外咧就跑1300啊、1400米咁樣攞啲好成績嘅。咁我諗隻馬嘅氣量咧應該有翻咁上下，起碼有1300氣量先啦。呢場咧快馬係有幾隻嘅，咁一定會攞到啲遮擋噶啦，而且呢隻馬前速係夠嘅，希望可以守到啲4至5位到啦。咁另外排咗個2檔，咁入邊咧有一隻龍志輝，咁我諗隻龍志輝咧現時嗰個前速應該未係好強啦，咁應該可以拍住佢嘅。
如果馬房有心為呢隻馬爭取啲最好嘅成績嘅話咧，呢隻馬應該唔會攞住條欄跑嘅。始終隻馬體型大咧，跑翻啲3位咧會好啲嘅。咁我就信呢隻馬嘅質素能力，咁就揀一隻10號嘅共創歡欣先。呢隻馬應該會係冷門嚟嘅，應該有差唔多20倍分頭到啦。咁就買少少啦。其他馬方面都比較難搞，呢場馬咧好亂嘅，混雜咗好多新馬同埋舊馬。咁我會比較睇好隻跨境寶馬咯。呢啲正路馬嚟嘅，咁我就唔使多講啦。咁另外隻龍之輝咧，我都會立翻嘅。咁呢隻咧應該會穩陣過隻跨境寶馬嘅。如果4連環買雙膽嘅話咧，我諗我會用隻共創歡欣同埋龍之輝或者跨境寶馬嚟買嘅。咁不過咧呢啲嘢就要臨場咧先可以決定到嘅。咁另外關鍵所在咧，呢隻馬幾叻啦。不過呢隻馬咧嗰啲表現咧有啲反覆嘅。咁你見到佢出賽幾次咧，淨係得個3 win 冇 pay 嘅。咁呢啲馬真係咧好跑佢心情。另外就係4號嘅耀寶，今次咧配翻潘頓，同埋隻馬開始咧好轉啦啲狀態。上次臨衝終點之前咧，嗰個走勢咧係唔錯。咁我覺得呢隻耀寶咧大家可以諗翻嘅。咁其餘新馬咧，我會最睇好開心指數啦。咁開心孖寶雖然上次跑咗第4嘅，咁不過佢係賺個步速，賺嗰個場地形勢。咁俾啲勁進非凡啊，線路滿貫咁樣掟甩咗咧，掟得成2個馬位，咁一般般啦。咁加上佢神操狀態咧都係麻麻地嘅，咁我就會擺低呢隻開心孖寶先。另外呢隻幸運糖啱啱就講咗啦，有少少傷患嘅隱憂啊，咁呢隻馬咧太熱門要小心啲。咁隻飛馬座咧上場跑咗個第6啦，不過我覺得個績咧麻麻地嘅。咁佢跑1000啦，賺咗個慢步速貼住條欄，咁樣都輸成2個馬位就一般般啦。咁舊馬咧就立翻隻3軍勇將啦，咁不過驚都係驚個騎師嘅啫。咁快搏咧呢啲就有啲不明啦。咁最後就係隻扶搖西勁呢隻馬咧都係有少少傷患困擾嘅。咁7月嗰時咧就韌帶受傷啦。咁呢啲都係比較嚴重嘅傷患啦，所以就唞得比較耐啲。咁今次咧就季內初出，咁不過佢試啲閘都唔錯嘅。不過都係啦，佢啲直係泥地嚟嘅，似跑草地啲對手會惡好多噶啦。同埋呢隻馬都係傷愈復出啦，咁就最多都係配腳嘅啫。咁所以咧比較睇好嗰啲都係大 number 馬。呢度再重複多一次我心水先。第9場嘅3班千二米咧，我就攞隻10號嘅共創歡欣嚟做膽。咁配腳方面咧就大 number 啦，1至4號。咁呢一場咧我都會考慮買4連環雙膽嘅。咁喺初步分析嚟講咧，除咗隻年年風雨之外，其他馬都要納入考慮範圍之內嘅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